1號。 喺呢個時候咧，不如我哋咧就有請阿志孝啦，用廣東話同我哋咁多位打個招呼先好嘛？好犀利！就是광동어로 인사해 주세요. 레이로 월할 송지하우. 감사합니다. 반갑습니다. 非常之親民啊！歡迎송지하우。 加上咧一次咧係揀眼鏡啦，就北京嘅旗艦店咧先至有得賣咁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我知道有好多自由嘅粉絲，我哋不如一齊用韓文講過愛你俾阿自由聽好嘛？我數3聲預備，1、2、3。多謝，我哋一個。 影多幾張啦，跟然之後就今日可以係 upload 到去你哋嘅社交平台嗰度啦。咁大家啦，各位粉絲亦都可以係今日去睇下影翻靚相啦。咁當然啦，俾我哋傳媒朋友都要影張相嚟，有請3位咧一齊望我哋嘅傳媒朋友。我哋先望正中間嘅傳媒朋友先嚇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有請大家望一望你哋嘅右。 给我们那个眼神，然后会叫用我会站在这里，跟着你。喂，我逼啊！